Hello，歡迎收睇我 Samuel D037 D039 姜糖仔同埋海洋公園大粉絲 channel。咁大家咧知唔知咧？而家咧我哋咧即將咧接近咩節日咧？而家4月，我哋咧即將咧接近咧復活節。咁大家咧知唔知咧復活節咧係做啲咩咧？食復活蛋，同出去同一家人去慶祝去玩。其實唔係淨係呢樣啊，呢啲咧娛樂嘅嘢咧就唔係最重要，最重要咧係咩咧？最重要咧就係紀念我哋嘅主耶穌咧，為我哋喺3日被釘十字架3日之後復活。咁咧，我喺度咧就想同大家咧分享有一樣嘅紀念品，即係聖經入面嘅紀念品。嗱，呢一個五色珠咧，我就係喺我記得好似係前年咧嗰陣咧，呢一個五色珠咧就係我整嘅。咁咧呢一個五色珠咧就總共有5隻顏色啦，有綠色啦、黑色啦、紅色啦、白色同埋黃色，仲有個十字架喺度。咁大家咧知唔知咧十字架係咩嚟嘅咧？其實咧十字架咧就係紀念住主耶穌咧被釘喺十字架上面。其實咧大家知唔知咧耶穌咧被釘十字架咧嘅時候咧，佢咧係受到佢咧嗰一刻咧佢受到嘅痛苦咧係真係咧好辛苦㗎。佢孭住個十字架係好重，同埋佢釘十字架嘅時候咧係真係咧個釘咧釘穿隻手、釘穿隻腳咁樣，仲流咗好多血添。其實咧點解咧會有個十字架喺度咧？其實個十字架咧本身係我哋嘅。本來咧其實咧我哋咧因為咧我哋每一個咧都係一個罪人嚟嘅。有時咧我哋一時咧可能做咗啲天父唔中意嘅嘢咧，已經係犯咗罪。你知好啦，咁事不宜遲啦。咁呢個五色珠入面咧都有提到我哋咧犯罪啊。好啦，咁首先咁我講咗綠色珠先啦。咁綠珠呢隻顏色咧，大家知唔知咧係講緊咩㗎？綠色珠咧呢一個顏色咧，其實咧佢係講緊咧神咧，我哋而家咧呢個世界咧，成個世界咧都係咧神所創造嘅。咁神咧就創造咗呢一個世界之後咧，就做我哋每一個人啦。咁創造大地咧，呢一個就係綠色珠，就代表佢創造大地啦。我哋咧就係一直咧喺呢個世界嗰度生活啦，都會有時咧過得開心，有時會過得唔開心啦。
不過咧，其實都係好平常嘅事情。咁點解有時咧我哋咧會過得唔開心咧？好啦，咁就嚟到黑色豬啦。咁黑色豬咧就係講緊咧，可能咧我哋咧喺生活期間咧，日常生活裏面咧，有時咧可能咧會做咗啲得罪咗天父嘅行為啦。例如做咗啲咩得罪天父嘅行為咧？例如我哋可能同朋友嗌交啦，激嬲爹哋媽咪啦，有時唔聽爹哋媽咪話啦，激嬲咗爹哋媽咪啦。咁樣其實咧喺天父入面嚟講咧，我哋咧都係已經係犯咗罪啦。我哋做得唔好咧就係黑色，係啦。有時我哋就可能激嬲咗爹哋媽咪，有時可能咧又會即係純粹嚟講咧，黑豬咧就係我哋咧犯罪啦。我哋咧其實咧想話俾大家聽，其實咧本來咧個十字架咧，其實咧本來係我哋嘅，本來我哋咧犯罪咧個十字架咧係應該係我哋釘喺個十字架上面。不過咧耶穌就話唔使你哋咁辛苦啦，耶穌就為我哋咧去釘喺個十字架上面。真係咧，其實咧釘喺個十字架上面真係好辛苦，真係流好多好多血為我哋死。咁耶穌咧就用佢嘅寶血咧就為我哋釘喺十字架上面啦，就為我哋受痛苦啦。咁就紅豬咧就代表主耶穌嘅寶血為我哋死啦。其實咧原本咧釘十字架嗰個咧其實係我哋嚟嘅，但係耶穌咧就真係好愛我哋，就願意為我哋犧牲，佢就為我哋每一個就釘喺十字架上面。其實我哋咧，因為咧我哋喺世界上面咧真係咧可能咧犯咗好多嘅錯，得罪咗天父。其實咧我哋咧每一個都係一個罪人嚟嘅，即係其實咧嗱咁我哋咧日常生活咧就唔單止咁我哋日常生活咧，咁我哋咧就平時咧就做嘅事情咧，即係咧唔係，其實喺聖經嚟講咧，其實咧我哋咧冇做到一啲犯法嘅嘢咧。通常大家聽到咧做咗一啲犯法嘅嘢咧，呢啲咧係罪嚟噶嘛。人哋講咩罪啊，例如盜竊罪啊、入屋犯法罪啊咩嗰啲即係香港嘅法例嗰啲罪案咧，其實咧同聖經入面咧嘅罪咧係唔同嘅。聖經入面嘅罪咧就係仲加嚴重啲，就係我哋咧有時可能唔小心激嬲咗爹哋媽咪，可能同朋友仔嗌交，唔聽屋企人話，唔聽老師話咁樣，呢啲咧其實咧已經喺天父嚟講咧，我哋已經係犯咗罪嘅。知唔知點解咧？其實咧，我哋咧而家喺呢個世界上面生活咧，其實咧我哋嘅天父爸爸咧係咩都知道嘅。例如我哋咧可能有時唔小心講大話啦，其實咧天父係知道嘅，係咩都知道嘅。因為咧佢咧真係咧喺我心裏面咧一直都知道咧，我哋咧而家喺世界上面咧喺度做緊啲乜嘢，佢都知道嘅。係啦，咁耶穌咧就為我哋死啦，就死喺十字架上面咧，就係紅色寶血啦。佢就真係好愛我哋，就為我哋死，就用佢嘅寶血嚟保護我哋。然之後咧，白色豬咧就係我哋咧就變到
就用寶血咧洗淨我哋嘅罪，咁我哋就變得清白啦。咁我哋咧就每一個咧就變得清白啦。所以咧，我喺度咧都想話俾大家聽，我哋嘅主耶穌咧係幾咁錫我哋，幾咁愛我哋。所以咧喺復活節入面咧，我就除咗大家咧，除咗出去慶祝去玩之外咧，都唔好忘記咧，主耶穌咧，我哋嘅天父咧係幾咁愛我哋，幾咁錫我哋。所以咧，我哋咧喺日常生活裏面咧，我哋咧無論咧遇到好定壞，我哋都應該向天父去感恩。你遇到一啲你更加你特別中意嘅嘢，特別喜歡嘅嘢，咁你向天父咧感恩咧，向天父咧多啲感恩咧，其實呢個咧就理所當然啦。因為咧你咧平時咧唔知你有咩時候咧，你會向天父去祈禱咧。例如食飯啦，飯前咧就祈禱謝飯禱啦。有時可能你遇到困難嘅時候，自己心情唔好嘅時候咧，你都會同天父講啦，祈禱同主耶穌講啦。有時你可能遇到一啲開心嘅事情，哇，好開心啊！感謝主啊！今日我過得好開心啊！咁樣，你又可能咧會去同天父講啦，話感謝你啊！其實咧喺度，我想話俾大家聽，無論咧你有啲咩困難咧，無論你遇到好定壞咧，你同天父去講咧，無論你係感恩定係想天父幫忙咧，天父咧都會聽你嘅祈禱嘅。不過咧，你有時遇到困難嘅時候咧，你咧有時覺得，咦，祈咗禱之後咧，點解好似都係冇乜效用咁嘅？會唔會天父唔聽我祈禱咧？其實唔係嘅，其實咧。你除咗咧，你同天父祈住禱，求天父幫助你之後咧，其實你自己咧都有責任去行動出嚟嘅。你就唔係淨係靠祈咗禱咧就搞掂嘅，你都要靠自己嘅實力咧去行動出嚟，咁先至有效嘅。咁天父咧，你同天父祈咗禱之後咧，佢咧只係可以咧。同你一齊合作啦，佢幫你少少，你又可以你又要自己行動出嚟，先至係咁呢一樣嘅事情先至可以解決到嘅。所以咧，大家唔好淨係覺得，唉，我全靠祈禱啦，祈咗禱就一定完美嘅咧。其實咧，自己咧都有責任去做嘅，唔係淨係全靠天父祈禱同天父講你就做得到嘅。你祈咗禱之後咧，你都要靠自己咧去行動出嚟，你先至做到嘅。所以咧，我喺度咧同大家講，所以咧我哋做個清白嘅人咧，我哋咧真係咧喺世界上面咧，我哋真係要多啲去學識向天父去感恩，好好地咁珍惜你而家有嘅東西，真係好重要嘅。好，最後咧，黃色豬啦，黃色豬咧，知唔知係解咩咧？係啦，咁我哋咧未來咧，我哋咧到咗世界末日之後咧，我哋咧相信咗主耶穌之後咧，我哋咧就會主耶穌咧就會接我哋咧返去天堂啦。嗱，咁我哋咧如果咧冇信到主耶穌，冇信到耶穌嘅人咧，好大機會咧就會慢慢咁樣落喺一個地獄裏面。地獄咧其實咧裏面咧有好多火啊，又有好多蟲咬住，其實咧係真係覺得好唔舒服噶。相反，如果咧你跟天父咧上到去天堂嘅話咧，天堂咧係一個好開心，永遠都會歡樂嘅地方。所以我喺度咧都希望大家咧，我喺度都同大家傳下福音啦。希望大家咧可以盡快認識耶穌啦，可以返教會認識主耶穌，我哋嘅天父上帝啦。
其實咧，咁我咧就係而家咧我就由細到大咧都有返教會嘅。咁嗱，我雖然咧我就未受浸，嗱咁受浸咧，其實咧係向教會所有嘅弟兄姊妹咧講咧，我咧立志相信主耶穌係同你你教會書裏面咧好多嘅人咧講咧，我真係願意相信耶穌。其實咧受浸都係一件好嘅事。嗱，雖然我咧就未受浸啦，不過咧我咧心裏面咧都係咧一直咧都係相信住主耶穌係最錫我嘅爸爸，相信天父係最錫我嘅爸爸，所以咧我咧都已經咧雖然未受浸，但係咧我心裏面咧已經信咗耶穌噶啦。咁咧嗱，其實咧如果我未受浸，我雖然未受浸，但係咧我遲啲咧世界末日會唔會上到天堂嘅咧？其實咧你上咗天堂嘅時候咧，天父咧係睇到你咧願唔願意咧跟隨佢嘅。咁咧，可能咧，就算你未受浸，可能你上到天堂咧，耶穌會幫你一齊會為你嘅身體去洗禮啦。所以咧，我就喺度咧，就喺呢段片咧，就想同大家傳下福音啦。知道我哋嘅天父上帝係幾咁偉大，係幾咁錫我哋。咁我就用呢一個嘅五色珠咧，去同大家傳下福音啦。好啦，咁咧唔知大家咧喺日常生活裏面咧，會唔會有時咧有咩嘅錯事咧，犯咗啲咩罪咧，會得罪咗神咧？其實咧，我哋咧曾經咧，我哋咧世界上面咧個個咧都係罪人嚟嘅，因為咧我哋人人咧都會犯錯得罪神。不如咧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咧不如咧嚟個祈禱啦，同神去認罪悔改啦。不如咧，我哋咧一齊嚟個祈禱啊！親愛天父，我哋多謝你，感謝你，我哋可以咧眨下眼咧，有一年嘅復活節。喺復活節裏面，我哋知道咧，都係紀念我哋嘅主耶穌咧釘十字架3日之後復活。我哋知道你係最錫我哋、最愛我哋嘅天父爸爸。雖然我哋喺日常生活裏面真係咧會重蹈覆轍咁樣犯罪，求天父饒恕我哋，因為咧我哋咧其實咧我哋可能咧有時做錯事情咧，有時咧自己都唔知道自己做錯事情。但求主你都可以原諒我哋啦，可以當我哋做錯嘅時候，都可以有聖靈喺度咧提醒我哋做返啱啦。我哋咧就唔可以，雖然我哋有時可能咧都會受到魔鬼撒旦去引誘我哋做一件錯嘅事。但係有時我哋咧可能咧真係聽咗魔鬼講，唔小心犯咗錯，之後咧都應該咧向天父祈禱認罪悔改，求你咧幫助我哋咧做一個有信用，做一個一直永遠愛你嘅孩子。求主饒恕我哋每一個，
我哋祈禱交託，奉耶穌名字祈禱，阿門。好啦，咁咧，我最後咧，不如咧，我咧同大家咧一齊咧聽一首詩歌啊！嗱，呢一首詩歌咧，相信大家咧都有聽過㗎啦。呢一首歌咧就叫做《主被人釘十架》。咁如果大家咧未聽過嘅話咧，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首歌咧？如果大家聽過嘅話咧，可以一齊唱下啦。如果未聽過嘅話咧，咁大家咧就都聽一次先啦。好啦，咁事不宜遲啦，咁我哋一齊唱呢首嘅詩歌。好，嚟咯噃！主被人釘十架，釘十架，釘十架。主被人釘十架，是。好啦，咁釘完十字架之後咧，就被天父咧，我哋嘅主耶穌咧就被埋喺墳墓裏面。好，第二節喎。他被埋在墳裏，在墳裏，在墳裏。他被埋在墳裏，是。好啦，咁3日之後咧，咁我哋嘅主耶穌咧就復活啦。他第3天復活，他復活，他復活。他第3天復活，是。好，復活咗之後咧，天父咧，耶穌咧就升上天堂咯喎。他升上入天堂，入天堂，入天堂。他升上入天堂，是。好，咁升咗天之後咧，我哋咧而家就等候神啦。哎呀，唔好意思，呢個其實仲有一節嘅，不過咧不如我哋由頭唱過啦。我揾個正版俾大家聽下先啦。不如我哋由頭一齊唱過咯，好唔好？不如唔好意思嚇，嗱，不如我哋咧由頭再唱過喎。主被人釘十架。好，咁第一節咧就係耶穌咧就被釘喺十字架上面啦。之後咧就埋葬，釘完十字架之後咧就埋葬咗喺個墳墓裏面，埋葬咗3日。咁去到第3日之後咧，耶穌咧就復活啦。跟住咧復活咗之後咧，耶穌咧就升天啦，就上天堂咧就為我哋去預備啦。跟住去到第5節咧，佢就話會翻嚟。其實咧，所以咧耶穌話會翻嚟嘅話咧耶穌話會翻嚟咧，其實咧就係講緊咧，我哋而家咧其實喺世界上面咧就係等候緊神翻嚟。所以咧，我哋咧而家咧應該要做好自己，就算咧犯罪咧，我哋都要同神去祈禱悔改。好，不如我哋咧由頭再唱多一次啊！主被人釘十架，釘十架，釘十架。主被人釘十架，是。好，第2節咯喎。他被埋在墳裏，在墳裏，在墳裏。
他被埋在墳裏，是。好，咁耶穌咧3日之後就復活咯喎，第3日。第3天主復活，他復活，他第3天復活，是。好，然後上天堂啦。他升上入天堂，他升上入天堂，是。好，咁我哋而家咧就等候緊神咯喎，我哋不如唱埋第5節咯喎，今次真係有得唱啦。他必定再回來，他必定再回來，是。好啦，咁唱完呢首詩歌之後咧，唔知大家咧會唔會對咧主耶穌咧被釘十字架咧，其實咧你會唔會領會到會讓你得到咩教訓咧？嗱，咁我咧就聽完呢首歌咧，咁呢首歌咧我細個咧都有唱過嘅。咁呢首歌咧，我喺好細個嘅時候咧，我咧就喺幼稚園啊、小學都唱過呢首詩歌嘅。咁我聽完之後咧，真係覺得咧呢首歌咧真係好令我咧我哋咧真係咧讓我哋知道咧，我哋每一個咧都係罪人，應該咧去反思自己嘅。應該去反省一下自己嘅過錯啦，就應該多啲向神去感恩啦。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咧盡力去做好自己，可以避免咧去犯罪，唔好得罪唔好做一啲神唔喜悅嘅事情。即係你做乜嘢事情之前，你都要停一停，諗一諗啦。做完之後咧，會唔會覺得真係好對唔住天父嘅咧？你做完一啲事情真係會對唔住天父嘅，咁但係你又唔小心做咗之後，你又要應該向神去認錯啦。咁其實咧，我咧都有啲有時咧都會做錯一啲事情，都會祈禱同神咧去認錯嘅。所以咧，大家咧，無論可能咧，你哋遇到一啲嘅犯咗唔小心犯罪，心裏面咧覺得好唔舒服嘅時候咧，希望你都可以好似我咁樣，同天父祈禱，向天父去認錯啦。天父咧一定會聽你哋嘅祈禱嘅。咁最後咁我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咁最後都祝大家咧有個開心嘅復活節。我喺度咧都同大家講一聲復活節快樂，主耶穌祝福你哋每一個，願神祝福你哋。我哋咧不如下次再見啦，拜拜 ，peace。